欢迎大家收睇《茶博士观两》第88集啊！咁大家啊，今日咧就留意紧嗰个恒生指数呢个股市啦。咁我即刻 check 有，即系系咪有啲咩上落先啊？咁不过咧就升咗几日咧，咁大家都执到啲啦，博士。咁你有冇走翻两转啊？我搭单车未啦？咦？哇！咩喎？犀利喎！今日弹翻上去，而家净系跌百几点啫，200点啫。咁我一梗系撑住嘅。啊！佢撐住嘅，博士咁，你有冇走翻兩轉啊？我走第二啲，我就唔掂我啲股票，我走期指穩陣嘛。哦，係咪？期指咧就係睇升跌啫，唔使揀公司。啊，但我又唔可以話喂叫人唔好買，又唔可以叫人買。呢啲咧又好個人嘅，各有各人嘅計數嘅。各有各人嘅計數嘅，真係各有各人計數。咁但係我哋而家就要分析一下嗰、那個即係、就是、背後嘅原因啊嘛。嗱，咪呢個即係11號前夕啦，即、就、係、是、國即係、就是、中華人民共和國國慶嘅前夕啦。哇，風起雲湧啦，突然間嗰兩日就叭叭聲咁上。哇，如果咁上法咧，好快上40,000點嘅，即係要。等於有啲人係有病，屋企咪話整條女結婚沖起嘅。係。是吧、有些就應子沖起的嘛。這些屬於中國文化之一的。我臨到大壽之前那就沖沖起是吧，等於有些以前的大公司不行呢，他又大羅大鼓走去那些大酒店啊、大排筵席啊，整個什麼周年紀念啊，請了賓客來撐場啊，有很多靚禮物給你，那些公司很危險的。你幾時見咧？我太古有禮物送咧？冇啊！你收過未啊？太古周年嘅應知啊！有冇收過啊？冇。屌嘥撚氣啊！所以你如果你好心水清嘅人咧，你就知道咩事嘅。但呢個正常嘅，佢係一個公關手法。係嘛？因為既然間你呢個外資又唔嚟啦，個撚個撤退啦，個市場啊個股票啊死水啦。因為香港的股票市場咧，百成幾都是中資啊嘛，而家，就七成幾錢咧都係又係中資噶嘛，咁你死流死水，嗰啲大老闆、嗰啲控股公司嘅老闆咧，揸人咁多錢，自己又冇現金又冇剩，咁點撚樣有錢咧？借啊借唔撚到，所以中央政府佢呢個動作咧，佢係有佢劇情需要嘅，佢一打撚翻起佢，咁嚟喐咯，喐得好邊一個買好，點樣買好？佢中資啊擺錢去買一大大起。咁佢咪出到貨咯，啲人出到貨佢咪褪咗錢出嚟，咪找數咯。因為佢哋一嗰啲大老闆爭銀行錢咧，佢入數咧銀行扣先噶啦嘛。即係大家有協調嘅。咁呢個遊戲咧，第啲國家玩唔到嘅，中國玩得到。因為佢所有國內啲國企中企公司咧，全部控制到嘛。一個命令唔撚準賣，咁你咪係嘛買入得唔撚準賣貨，你嗰啲手持股啲人。佢做到嘅，好啦，咁你其他嗰啲旁觀者或者佢又利用呢個市場啊，吸引翻啲外資翻嚟走一轉，係嘛？但係呢個咁嘅虛火煙花遊戲持續得幾耐咧？所以今早咪跌過千點咯。曾經跌過佢又搬錢入嚟，但係又俾人吸走咗嘅，都有去嘅，好危險嘅，非常危險嘅。咁咪？但危險都要做啊！你唔做，你冇動作啊嘛，好過唔做啊！咁啊，都係有高人教佢嘅呢一個咁嘅 money game 遊戲。但個高人教咗佢冇話，唔知佢有冇講俾中央政府聽啦。嗱，呢個遊戲咧會一鍋熟嘅喎，因為如果你扯曬嗰啲民間嘅存款入去股票市場咧，個個開户口咧，咁你一拆唔到冧落嚟咧，全部冚家產嘅喎。係你啱啱啊，台長啊，唔知佢哋嗰個keeper 咧有冇解釋呢個危機俾我哋中央政府，或者佢解釋咗哦，咁都冇所謂啦，咁啊還撚點都鬥窮啊嘛，準備屌你乜？阿主席講咗啦，就係未來日子係呢個咩啊嘛，風高浪急啊嘛，有風高浪急，又要勒緊褲頭帶，又要做人類命運共同體啊嘛，人類命運共同體咪即係共產主義鬥窮咯，所以佢哋冇問題噶。佢哋玩得起嘅，同埋你輸唔輸咧，對啲幹部冇影響噶，係咪？佢撚撚樣係坐喺度噶嘛，你佢日日都有錢揾噶，
諗下條計啊，證明翻以前我花到出嚟哦。十年前阿台長喺中國搞個單咩生意，肯定諗翻出嚟的你老母，我話又有錢啦。哦，而家民企都俾啲地方政府係勒索㗎。又唔可以叫勒索，你一定有錯，唔係叫勒索，唉，因為咧你係犯，你係違規，而家追究翻你啫，就唔係勒索你，係嘛？即係嚇你呃，我講得唔啱？唉，唔係勒索，係你。如果你冇錯咧，勒索你唔到嘅，唔通佢叫勒索我咩？屌我冇撚投資，係咪啊？都冇做過嘢嘛？咪咯，但有一樣嘢小心，最近咧係好撚大鑊，有啲省市。是放貴你的人，你用官府的權力就是追溯變刑事喎。嗱，呢個咧就大撚鑊啦。呢個咧嗰個社會咧，希望啲有心人聽到提醒我哋中國政府，冇咧要呢度真係要把關嘅。好啦，如果你個官府用個公權力，去涉入個民間。將個民事法咧變喺一個刑法嚟做咧，串謀咧就嗰個國家危險啦。即係我做放貴你，即係等以前試過噶，嗰啲黑社會放貴你，或者輸到輸咗波，佢咪叫你埋雜差，即係抽數嘅。記得有噶，香港都有噶。但咁如果泛濫咧，就好撚危險嘅。大家中國出現啦，放嚟收貴你數嘅人，揾公安走去幫手收數。知唔知啊？轉捻咗个法律，用个刑事法嚟拉人，即系你还钱就犯法啊！佢掕咗一啲嘢出去添，掕埋嗰啲嘢去掕捻住你，咁啊拉你翻去抛扣留，要你个姨妈姑姐行埋去点样找数，咁就大捻镬啦！咁咧就系话，呢、這个就是人类嘅经济、法治、社会嘅生态环境啦，佢都有一个平衡噶嘛。等於以前你毛澤東搞撚亂嗰個地球嘅生態環境一撚樣，打撚死曬雀仔啦，咁你會出事啊？麻雀啊，嗰陣時係嘛？等於而家你中央政府咧，你利用個權力，即係搞撚落嚟香港，搞撚落個法治。點解我哋唔 high 咧？佢由狐仙一出手破撚埋個法治精神，我哋即刻全部褪啊！幾做啊？即係呢檔嘢咧，唔玩得啦。我哋比較敏感嘅，即刻轉態玩喺外國玩金融咯。香港唔兜啦，仲啦，唔再投入。我由回歸後，我咩都唔噶，唔新買嘢兜。一啲破壞個遊戲規則冇得玩嘅。你能夠支持個香港成功，就是、你個法治精神同埋一個好健全嘅遊戲規則，有仲裁有勝，係咪？唔係公平，但起碼公正啲啊嘛。但你破壞個法制咧，冇得話。如果你再利用埋官府嘅權力，走去搞圍標，走去圍威喂，放水俾自己有，咁你更加冇得話。等而家你話喂，琴日放煙花、放無人機彎撚咗，你問下佢邊個人做呢單嘢？嗰間公司背景係咪紅色公司啊？左共公司中標啊？一定要俾錢嘅喎，政府。咁啊，呢個就係立法會議員嘅職責嚟噶啦，係咪啊？咁你有冇人問咧？啲傳媒有冇追究咧？慢慢睇下咯。跟住你傳媒收咧埋聲，香港，咁你點樣玩啊？即係話你隨時都有冤無路數啊嘛。咁呢個係咪適宜投資嘅社會咧？梗唔適宜啦。世界咪淨係你香港啊，大佬，係咪？所以大家你成日話喂點樣香港再重光啊，再點樣振興經濟啊，點樣由自入興啊，咁屌你咪夠噏啦，係嘛？呢個都比較好深層次嘅哲學問題。但係阿博士，我有兩個疑問啦，你講到呢度，第一個就係、是。即係喺個政治局常委入邊，啊，照計應該有啲人才，有啲啊，即係好明白個經濟規律噶嘛。你忘記咗而家我哋定義一專咩？嚇，一專唔講你講乜撚啫？你咪想屌你一陣間晏晝啦，屌你咩？你要翻去瞓覺啦。係嘛？所以危險在呢度啊嘛，中國。最近啊，大家都睇到啲風氣咧，就轉翻少少中央制啦。集體制啦，
但是定於一尊之下呢，你冇人敢講嘢嘛。因為呢個呢就涉及中國嗰個歷朝歷代嘅文化嚟，唔係淨係共產黨嘅。個撚個都擦撚住個主子鞋，佢嘅動機又為自己搏有得撈。佢唔撚理你個主子啲嘢講得錯或者對㗎啦嘛。總之啱你聽，我為咗我自己有得撈就得啦。係咪為嗰傷害其他嘅關人撚事，諗都唔使諗啊，淨係諗一樣嘅啫。我咁樣講，老細可能唔開心，老細開心，即係我可以留低，係咁樣。老細開心，我又開心。係啦，咁啊留低，有得留低，繼續有得拗。即係等於立法會而家嗰集咁啊，撩哥啫嘛。嗰集撩哥議員啊，九啊隻，係咪啊？我哋講啲問題，其實佢要講噶嘛，佢都代表民意噶嘛。所以香港係由唔係而家今日噶啦，係好早玩緊完。所以好多人已經離咗場了、我哋最早離場。我哋未回歸前已經叫離場，1996年，即係話俾紅禍咯，集港咯，離場啦。所以又都救咗好多朋友咯。就受唔到嗰、那個。起碼98年、97年嗰鋪。97、98嗰鋪冇受衝擊咯。係啊。第二個疑問就係、是、你而家去即係拎錢入嚟啦嚇，去刺激啊，或者甚至講嘅政策。但其實救市嗰筆錢喺邊度嚟嘅咧？係咪印銀紙出嚟嘅咧？我咁中央政府有錢嘅，嗯，佢都爭咁撚多錢印。而家同埋你明白，佢唔係一車車貨幣運落嚟噶嘛，嗯，數字貨幣講嘅嘛，講係啦，所以呢個係另類噶嘛，嗯，話佢一撳掣打個數字落嚟俾你，你咪用咯，嗯，係嘛？所以佢個數字貨幣咧，亦都救咗中國嗰個貨幣嘅制度嘅喎。嗯，變咗佢喺個市場上咧，唔使咁多貨幣流量噶嘛，啱唔啱啊？佢控制全部嘟嘟嘟啊嘛，控制方面易好多。但係佢當然有佢嘅危險啦，嗯，係咪先？但係容易操控咯，嗯，容易操控嘅，容易操控嘅。但係一去，但係而家你搞嚟搞去好多人民幣啊嘛，但係我一涉及外匯，你要再還錢嗰度咧就大。人哋唔係收你人民幣，係更加唔收你電子人民幣。而家呢個而家中央政府遇到困難咧。據我哋所知道，佢係香港亦都公布嘅嗰啲財政報導啊，將有好多外匯嘅債務咧要找啊，特別嗰啲中央嘅企業啊，借咗好多外資嘅錢，你睇下佢點樣打關鬥冇翻嚟啊，係幾緊頭赤㗎？哦，如果係呢啲債務係由呢個香港嘅銀行或者香港啊邊啲嘅企業去擔保咧，我緊涉及咁啊過癮啦！真係呢鋪就真係，佢一定會涉及㗎啦。嗯，佢哋公布咗工商都爭成50000億。嗯，而家香港唯一就希望啲銀行唔好出事咯。嗯，中國就入邊已經有好多間啲細銀行仔咧就合併啦嘛，出咗事啊嘛，大家睇到新聞啦。嗯，但係唔使擔心喎。因為呢幾十年來咧，中國政府咧佢鬼鬼祟祟咧，儲埋好多資源都好厚嘅，咁啊攝啊攝啊，搞啊搞啊咧，同埋佢個制度嗰、那個政治制度咧係控制得到嘅，啊咁啊，同埋啲公司全部都係國家企業啊嘛，咪容易控制到咯。譬如你十間公司上市，我相信9間都係中央政府有份。冇份都有局部參與啊，啱啱？佢控制到，就算唔係佢有份，佢控制得到嘛。係啊，佢哋局部參與，所以話第啲國家咧係玩唔起嘅。嗯，中國可以玩到，但係佢哋咁樣玩落去咧，你係飲飛霜止渴，你口渴啦，我飲飛霜。如果個人見解啊，因為你冇外錢嚟，自己個生產力又出唔到去，跟而家外國四面八方咧嚟圍攻你，跟住制衡曬你嗰啲咁嘅生產力。嗰啲生產線斷緊曬攬，你真係嗰陣時要閉關啦，自己要玩自己。咁啊，閉關係中國慣咗嘅中國人。但係閉關有個好處喎，你炒嚟炒去，你自己炒到幾高都得喎。你個股市炒上9萬，冇錯，而家你國內啲股市都係佢炒到幾高得㗎。係啊，你炒到幾高得㗎？係啊，係啊，呢個有佢好處喺度㗎啊。有佢開户口嗰啲唔係話好有錢噶嘛，即係佢諗住哇人哋又買啊又有得賺啊咁我開個户口啊1000-2000元啊幾百蚊都買得噶嘛，啱唔啱？所以唔係，所以你又唔使擔心嘅。啲人貪心啊，我賺到1000都1000啊嘛，走一轉係咪？
所以呢啲人唔會死嘅。但係呢個同文革 2.0 有矛盾喎，文革係冇呢資本主義嘅嘢喎。我文革就唔同，文革就係、是大煉鋼啦。我知你點解決呢個矛盾咧？而家呢個文革時就完全係講社會主義公有制嚇，要打倒呢個走資產階級的走資派喺嗰陣時叫做。喂，而家你一方面又係強調個國家安全，另一方面就係呢、這個啊。又搞呢個股票市場嘅投機，咁呢套嘢即係有啲矛盾喎。佢冇矛盾喎，佢兩手準備嘛，兩條腿走路啊嘛，係咪啊？你話佢永遠都冇錯嘅，係、哦、一個共產唯物主義啊。係佢你幾時叫佢諗個共產黨話自己錯啊？冇錯，一定係冇錯嘅，唔錯得嘅，有錯你錯，一定係我哋錯。係啦。他是没错的，所以他就跳上跳落跳上跳落搬龙门咯、搬到没龙门搬的就、政策不讲不存在了就算数了，是吧？所以董建华已经演绎了整个共产党的精神、我不讲就是没存在的政策，那么一句已经，那我作为小市民我怎么估你先，大佬只要你勾得你估不到你笨柒啫，他没预你比你估得中的嘛，大佬不是这样一个很现实的问题，现在我买不买楼先你自己諗咯，係咪啊？咁你真係冇答。唔係你同埋咁咧，你投資嘛，買唔買喎？你問我把啦，又唔係我買，個人計個人數噶嘛。佢我講唔啱咪係真係你自己諗嘅喎。啊！你娶唔娶呢條女做老婆又咧？你自己諗喎，係咪啊？啱唔啱啊？你逢係投資嘢，你都係唔可以問人哋喎，係你用噶嘛，唔係人哋用嘛。咁你嘅背景。你的財力比我清楚得過你自己呢、你問人哥都叫黃興鳩的其實就老實講真的你問我我實屌鳩你屌你都問我把撚啊喂呀真係一句就一撚就屌過去啦關我撚事咩又唔係我住係咪唔係呀呢個係要成熟的、那個社會但係而家我哋中國係邊度慘呢係啲年青人呢睇唔到前途我自己做的市場調查看不到前途啊！你怎樣股票怎樣搞呢不能關他事他都沒有錢買他都未能夠年紀買十七八歲他都開不能到戶口又沒有錢開戶口屌你媽又個人我同學讀完書都失業我自己再讀不讀那兩三年呢一最慘就是這樣、即是入了大學那麼辛苦有些事情老友沒有要供你的是啦我再不再讀下去讀下去出來呢是找不到事做那裡大領路跟住呢就還有那些在外國回來大學呢又是找不到事做老爸老母花了百九幾二百萬去送他出去讀書、好啦那現在唯有呢就香港又再爆大鑊啦就來了一些香港讀大學那些現在爆鑊啦搞到成八十萬保送你入中香港的大學攞居留權那批啊、做假學歷啊、你有冇聽到啊？唔使我聽到，直情呢個新聞都報道都幾多次，好撚大鑊！考試又造假，係啊，學歷又造假，證書又假，全部都一都真一樣。咁不如唔好讀啦，直免費印啲證書俾佢算數啦。係啊，好撚咁大家。但佢嚟香港，佢可以攞居留啊嘛，讀完碩士。咁係。嗰種叫水石啊！即是用水搞用俾錢搞翻嚟嘅碩士學位香港嘅，咁、你又可以留喺香港居留，居留夠咧你就咁啊，不如索性嗰個居留權賣啦，而家因為又有賣啊，係啊，又有高才啊，啊又有投資㗎，係喎，咁啊老老實實喎，呢啲即係唔係冇得賣，但係嗰啲好貴啊嘛，我知，但係要收貴啲，嗰啲好貴，投資三千萬啦、啊，係啊。好貴啊！咁你嗰啲高才嘅又唔同，就因為整啲咧就假學歷落嚟入香港大學讀書，嗰、那個名義嗰批啊，咁一踢爆出嚟好大鑊。咁喺市場上聽咧，就話佢哋嗰大學咧權鬥啊，哦，有人踢爆出嚟喺 BBC 播嘅。BBC 記者播啊！阿博士嘅意思就係其實以前知嘅，不過隻眼閉。知嘅、哦，真係大鑊啦！佢有間叫都市大學啊嘛，最多啦。哦，嗰啲就咩㗎啦？係我公開大學變咗啊嘛。係公開大學啊。係啊，佢嗰個賺好多錢㗎，嗰個佢因為佢啲中介公司賺得錢多。起碼收你十幾。喂，咁我哋以前讀咁辛苦走去讀嗰啲唔係好戇鳩。不嬲，我都話啲人讀書係戇撚鳩㗎。屌你！如果你世家子弟細侄，我想讀書嘅，
屌我認我識字，我認咧，我讀撚熟本通勝啊，讀撚熟本通勝，你做人都起碼唔撚使撞板先，係咪啊？係嘛？唉，屌你唔係講笑啊！呢本今年都冇出啦，今年冇出啦，嗰個主人過咗身啦，可以啊，唔係嗱，即係我真係後悔啊！即係點解當年走咁辛苦走去讀大學嘅啫？你計數啊！你十幾年，如果而家你俾錢，你俾好多錢喎，仲未計光陰咧？嗱，我係咁嘅，我攞獎學金嘅，我成個大學課程咁抵錢嘅。哦，咁你好彩啦！咁但係嘥我時間啊嘛。咁係啊，光陰即係錢嚟㗎。啊，係咪啊？我又走偏鋒嘅。嗯。所以我學嗰啲嘢咧就另類嘅，即係譬如我學做生意、學投資。嗯。係跟咗啲高人學嘅，我做生意都。嗯。所以睇嗰個投資市場咧，我哋同一般人唔同睇法。嗯。咁啊，博士既然講開，就問你啦。新世界你點教佢點樣翻身嚟㗎？定系啲發生咩事啊？到佢哋，第一佢唔係細集有錢啦，佢鄭家。嗯，大家喺市場上睇淨係同嘅出身，娶咗周大福個女咁樣入罪啊，類似係嘛？好啦，既然梗係入罪，你唔係細集嘅話咧，佢哋唔識褪啊，所以到後期一參與做嗰個賭場嘅生意咧，我就已經喺市場同。提過佢哋噶托朋友，我屌你有咩唔應該參與嘅？澳門喎，唔係你乜嘢都冇撈，你做偏門咧冇所謂嘅。即係我冇正行做啊嘛，我咪做偏門咯。即係好清晰嘅，我做偏門。即係行生會冇事喎，佢真係話明俾我，賭王做偏門噶啦。但你有正當生意做，有周大福生意做，又有新世界生意做，你就唔應該參加賭業啊嘛。咁已經係。邪門嘅個人即係咁，即係半邪正啦，變咗，係嘛？好啦，跟住佢哋嗰啲到你有集團出嚟，咁佢個細仔追啲明星，搞撚到又賣報紙又成，屌咧買架車俾條女，到時又唔撚找數，屌你乜搞乜撚嘢咧？即係肉撚酸，你明唔明啊？跟住炒撚貴啲市。咁你又好撚早以前佢哋嗰啲公司喺市場上，大家自己上網睇啲資料。好啦，我最重要講邊樣呢，就佢呢條僆仔鄭志剛，佢就係冇高人教佢。佢如果真係讀呢個澳門東亞大學，或者走去斯里蘭卡讀斯里蘭卡大學嘅巴利語系啊，或者黎柏語大學讀梵文系啊，屌你諗乜佢係威撚過威士忌啊！即係我唔撚使靠你啲名校去照我嘅，唔撚讀都仲得，你明唔明啊？我即係話咧，我即係細集有錢，跟住咧你搞藝術咧就唔係咁樣搞嘅。你做生意，你咪而家啲股東我告鳩佢喎，搞藝術，你投資錯誤啊！屌咪你身為我投買你個股票。我係買你地產股嘅公司嘛，你老母依家搞藝術，你老母嘥撚氣啦，係咪啊？你搞藝術咧係個人嘢咧，佢哋呢啲就公私不分。搞藝術，喂，你咩何德何能啊？個背景，你話我中意藝術，你咪成立一個藝術基金，跟住搞翻中華文化或者歐洲好嘅文化，令到青少年培養佢哋，已經夠噶啦。夠噶啦，佢又唔係要自己屌你老母行出嚟，攬攬住個哈佛大學，屌你老母驚死冇人唔知，就搞藝術，咁你咪死撚咗咯？搞撚到點咧？講個真事，佢投咗皇都戲院，不過嗰間啊，嗰間係好古老嘅戲院嚟嘅喎，原本係商住嘅，政府拍賣。佢自己屎忽痕啊，唔撚顧嗰董事局反對啊，所以自把自為申請叫政府將佢叫做活化，列入嗰個古蹟啊，嗰咩咩古文物嗰個系列啊，我話當堂個 proposal 少撚曬，屌你諗我起又貴撚咗，整撚完之後會蝕本嘅，你撲唔撲街啊？呢啲就係屌你諗我叻唔切嘅人嘛，你唔信啊？你大家一行下佢嗰兩檔 K 十一啦，屌你有冇咧？你話揾啲地方啊，你都頭撚痕啊！嗰晚我朋友叫我走去
去嗰間咩台灣菜食，屌你老母左行右行，唔家產都揾唔撚到嘅。佢個指引又唔清晰，設計又衰撚架。呢啲咧就話佢唔信任啲大職師嘅設計，一路設計嗰套職咧，一路佢俾自己意見。咁整得完出嚟咧，就鄭志剛無牌職師設計嘅，屌你老母，咁咪撲你個街咯！真噶，屌你老母嗰座嘢！有錢就是任性，唉！咪一撚樣，你就做西裝，你一路做咧，個裁縫問你：台長啱唔啱啊？你咪見到人問你，一路躲路咪啦，啱唔啱啊？你話啱，啱撚完之後整出嚟咪台長嘅西裝咯。一撚樣歪斜，你個身形歪斜，你話你啱，咁你自己諗緊住舒服啊嘛。所以嚟嗰啲意大利西裝咧 ，cutting 咧，成套買你一著上就靚嘅。佢有個尺度咧，係緊到嘅。總之你一著到入咧，你企到又靚噶啦。啱唔啱？但你唔係咁啊，中國人好撚興噶嘛，乜撚嘢都自己噶嘛，係嘛？你睇嗰啲人買間屋嗰啲後市翻嚟，屌你咪仲叻撚過設計師噶嘛？屌你要自己改啊！搞咗兩搞咪搞到咁撚樣咯。呢個係盲點嚟嘅。點解人哋嗰啲鬼佬嗰啲商場啲設計得咁撚好咧？佢唔加意見，因為佢自己知道唔係嗰皮。我找了個有名的設計師，我交給你，你跟我搞定了算了數，是不是？是很 minor 細質的東西，那就給少意見，大原則他完全不給意見的。你都不是那貨，他們現在中國唐人鋪呢，最難大鑊就是 high 這些了。所以現在你看那些大，我們香港地產公司的屋苑呢，你去一個呢，就個人我差不多了，喂，啊，是那些名牌，那些佛臣氏啊、惠康啊，行一個商場嗰啲行曬啦，行曬噶啦，完全冇撚曬特色嘅。我最近就開見嗰啲商場啊，哇！保持到中國嗰傳統嘅食物啦，好撚正。由佛州啊，喺就開真係唔係講笑啊。所以冇得拗鏡。咁我就算特登走去新加坡嗰個聖淘沙個賭場，我睇佢搞啲乜撚嘢咧，度度都唔掂。最掂就嗰檔大排檔。專係嗰個美食廣場食嘢嘅，我哋中國最原始嘅食物咧喺度做到出嚟，嗰馬蹄糕啊、糯米糍啊、嗰啲鹹煎餅、糯米鹹煎餅都有，係嘛？所以而家咧香港咧就大領路，係咪先？不過琴晚好啲，琴晚我同個朋友。因為成日都話揾靚嘅椰子雪糕食嘛，你知邊有椰子雪糕賣噶？冇噶，冇噶。你落街啊 ，Seven Eleven 啦，乜嘢百佳啊，咩惠康啊，冇椰子雪糕買到噶，餐廳冇得食啊。琴晚我食到啦，哦，就係走個泰國高級啲嘅菜館，哦，佢椰子雪糕兼撈埋糯米嘅，有個甜筒嘅。哇，幾靚啊！昨晚吃到了，你普通人你點咩？你話喂，我香港整杯椰子雪糕啦，冇嘅，以前我哋僆仔嗰時有噶嘛，記唔記得啊？而家冇嘅，好撚大檸樂噶。你再簡單，你再而家要飲茶，你都吃過靚啲嘅護國啊！唉，難啊！係咪難啊？難啊！唉，真係難啊！真係難啊！係咪有啲冇嘅喎？好多。唔係難，其實而家點心唔喺香港做噶啦。唔係我講，唔係啊，你做唔到嘛？唔係你意思係話，你做點心咧，最靚嘅點心係即做噶嘛？係啊，真係。而家你唔係，因為全部喺深圳做啊。有啲即做嘅，好少啦。你有冇食到靚嘅糯米雞啊？又冇。冇啊！你有冇你啱撚曬頭？靚腸粉又冇。唔係，而家最驚喺即係新一代啊！佢哋唔知咩叫做好食嘅嘢啊！呢個事實啦，真係唔知啊！佢哋。嗰因為你個味蕾咧。是要小的時候鍛鍊出來的，不是你大過之後。有人教你吃的，是你要吃過才知道懂吃的。你整個靚的焗魚腸都沒有啦。沒有。你吃過焗魚腸啦。吃過。整得靚是很好吃的嘛，很香口的嘛。是吧，很講究的大佬。我們以前吃過和花雀，是在那邊吃的。不過現在沒得吃了。焗魚腸不是很正啊。所以現在你香港你那個經濟社會就說你政府民政局。同埋呢個楊永祥嗰檔叫咩旅遊乜嘢嗰個局長，旅遊及文化嗰啲係好撚低 B 嘅人嚟噶嘛，佢點有資格搞得起個經濟咧？你都冇嘢吸引到人，
係咪啊？得個口號喺嗌出嚟啫嘛，係嘛？我年年放下煙花咪算數咯，係咪咯？係啊，冇橋嘅，即係年年點解年淨係都係放煙花咧？冇橋嘅。你就算你喺廟街嗰檔嗰幾檔美食，冇一檔嘢係令人有驚喜嘅。咪我哋僆仔整啲碗仔翅都食得好噶嘛？而家你就算喺街邊揾碗靚嘅碗仔翅都冇人識整嘅喎。唔係因為嗰啲好嘥功夫嘅，你整一個白粥啦，白粥你點煮咧？係咪啊？你朝早晨早三點更加冇人識整啦，係嘛？嗰啲馬蹄粥蔗茅根粥啊，有腐竹有白果噶嘛？但你淨係煲個粥底都難啊嘛，而家。而家你就算出去食粥，入邊檔最好咧？冇噶啦，粥底係啊，因為個利錢低啊。海王粥店開咁撚多分店，而家六州。唔好講，你冇講間嘢，冇講間嘢。大家領鑊啊！係啊，可能我翻去啲新世界度啦。呢檔嘢咧，如果俾你搞啊，博士，你點樣令到佢翻身咧？如果我做啊，鄭志剛都唔使做啦。嗯，一上場全部冇聽喐，全部收租，跟住就屌你老母，將啲錢賣撚曬黃金、蘋果股票，關人撚事啊！屌你有冇翻幾番啦？如果做孖展啊，做咗賺咗之後，嗰啲就真可以搞藝術啦。你做咗之後，我自己搞係咯，唔係公司搞啊。最緊要呢樣嘢，因為股東我屌你嘅。你搞藝術，你出名出風頭啫嘛。好啦，佢又翻中國投資搞地，但係應該支持祖國發展，但唔係咁樣搞嘅。搞撚到圈撚曬地，屌乜借錢又融資，古靈精怪，萬撚都未。佢哋完全唔係咁搞。我純粹起棟嘢咧就收租，有三分一咧就俾社會做嗰啲青少年嘅兒童教育嘅。又唔係公司喎，我係公司買咗出嚟嗰三分一嘅物業，就私人名咧擁有嘅，要嚟俾中國中央政府佢哋嗰啲地區嘅兒童教育工作啊，俾人哋咁樣用嗰場地啊。你香港都係㗎，佢而家你又算而家你新世界霸咁撚多地盤，有邊個場地免費租出嚟俾青少年仔去做表演舞台啊？你話邊間大型公司有啊？你話邊個有啊？咁你有錢啦，免費荃灣某一檔嘢咯，嗰檔唔係邊檔啊？免費啊，唔係政府嘅，係私人嘅南豐啊。咪有冇免費啊？冇啊嘛，屌你咪曬嚟，你又唔加一個撚個，屌你諗乜曬撚你啦！你真係有心做，咪咁做噶。咁你搞藝術，你都要跟住我搞乜嘢咧？咪而家你成個中國同香港唯一，你點樣搞得好個感恩文化先？感恩文化咧由孝道着手，其他乜撚嘢都冇得搞住。你起碼要超過十年啊，搞呢個感恩文化，等個社會風氣凝聚翻啊！嗰、那個正式嘅主族嚟噶，嗰、那個孝道文化中國。一冇咗孝道文化，你乜撚嘢都死，你搞乜都死。你老母你再跟啲咁嘅唔該共產唯物主義，屌你老母！不愛爸爸，不愛媽媽，只愛國家，你冚家產，我包你。爹親娘親不及毛主席。咩嘥撚氣？屌你老母！你實死啊！係咪啊？中國而家係最重要就係搞翻個主族嘅感恩文化，感恩文化要孝道行先。成個清朝能夠攞到二百幾年天下，佢都係以仁孝治天下啫嘛。歷朝皇帝最孝順都係清朝，啱唔啱？你就睇康熙皇帝抄嗰本《金剛經》五千幾字啊，大佬，為咗捉佢大皇后，孝莊皇后長壽啫，係咪啊？齋戒沐浴抄《金剛經》。唔容易噶，你而家你呢啲社會屌咩睇得見到眼瞓啦，啲咁嘅殘官廢物。哦，你講開呢樣嘢就要睇一睇啦，就個赤字而家估計就接近2000亿噶啦。香港啊嘛，係啊，玩多兩年玩得完噶啦。可能兩年都未必捱到，而家咁嘅款真係。冇你睇呢啲咁嘅陳茂波嘅相，睇嗰人嘅行藏舉止。呢啲邊度上乜大台嘅人㗎？鬼撚鼠鼠兩公婆，少少嘢扮官威告鳩人㗎嘛。一早睇佢唔起啦，咁啊立撚殺嚟㗎嘛，係嘛？佢都唔係為幫中央政府把關做嘢，為中央政府有啲單位對口嘅人幹部唔撚識嘢應該嘅，你要提醒佢喂呢啲唔鬥得㗎喎，啊有大局為重㗎嘛，你係咪撈撚亂曬公私不分？
係咪啊？咁撚多地都唔發展，仲走去屌你咩大嶼灣填土、填海工程？而家我諗冇得填啊！係咪？而家冇得填啊！點填啊？屌你咩深圳咁撚多大學、咁撚多空地，佢唔撚仔搞咗，走去呢個新田搞個科技園，又話500公頃，屌你老母咪即係袋錢落海咯！你整個遼東搞，唔係嗰咩啊？宣東搞啊？點解話撥幾百億俾佢啦？嗯，係咪？咪而家有深圳喺度搞緊㗎嗰啲科技園，你拍埋去現現實實俾錢投資儀器，表示請人咧，咁你真係為個國家咧搞到啲嘢出嚟啊嘛！嗯，你老母即係搞基建，搞成古靈精怪，招兵買馬，屌你媽搞自己有埋堆。有檔嘢喺度，日日坐喺度揾食，開啲咁嘅位，屌啦分餅仔，你何撚苦咧？你身為學者，你都冇為個國家著想嘛？嗯，我哋所講嘅説話，都為咗國家嘅經濟安全嚟講嘅，即係我哋作為香港人，有你咁嘅赤字，你再唔去補窿，唔去補漏，仲要周圍鑿撚穿個窿，個個喺度泵水，咁、那個國家咪死咯？啱唔啱？香港冧嘅會唔撚關我事啊！我一樣逍遙派啊，大佬吃喝玩樂啊！聽日訂撚咗去澳門啊，有靚嘢食啊，係嘛？佢有啲食物要預早訂嘅澳門，係咪啊？你而家你就睇到啲人，你都冇自己國家嘅心，行出嚟揾把好外國。好啊，咁你立法會完成班家產，而家又搞加薪添。咁啊，我哋講咗之前，其實而家咁嘅形勢咧，應該減薪啊，或者唔減啊，佢有加薪啦。睇到啊，少一貼出去。成員，你且貼整嗰張嘢出嚟啦，我貼翻，即係跟住貼翻上去啦。貼翻俾人睇啊！喂，呢下嘢真係有問題喎，博士啊！係啊，我哋都唔係嚴厲批評噶啦，真係點解講咗咁耐啦？以身作則啊嘛，愛國嘅就應該用而家行動去愛國。喂，你就算你唔喐，你都唔好喺呢個時候搞加薪啦。係啊，係嘛？你話證明呢班人。嗰、那個心喺邊度咧？嗯，係咪先？講就愛國，咁就仲啊！我哋為阿煲窿粥叔，嗯，咩寶龍啊？我叫夏寶龍，夏寶龍啊！屌你老母，阿領導新聲口揭，叫你啲人咧咪誒帶動下啦嚇，支持經濟，帶領啊！即係咩咯？誒呢個香港嚇誒，佢唔係佢唔與聲作則，仲要帶頭屌你老母搞呢啲啊嘛！哦，係咪啊？煲窿粥粥，嗯。喂，咁你中聯辦鄭雁雄有冇如實報告俾中央聽先？喂，呢班立法會嘅撩哥議員係我哋中央養佢嘅喎，嗯，佢冇中央岌頭，佢入到閘咩？嗯，一養撚咗佢點樣釘春袋喎？係咪啊？製造唔好一個榜樣出嚟喎。喂，佢你身為愛國分子都唔撚愛國，我點愛國啊？嗯，啊，阿鄭雁雄哥仔點愛啊？佢哋以身作則噶，大佬，你嗰中聯辦，你嗰啲咁嘅工聯會啊，民建聯嗰啲議員啊，你葉劉嗰啲啊，全部要以身作則噶嘛。你係中央政府承認你係愛國愛港噶嘛？啱唔啱先？愛國愛國者治港係咪？係咯，你係愛國人士嚟噶嘛？你唔得，你唔做個規，即係榜樣，榜樣俾你學習咩？咁點搞啊，大佬？啊！你港澳辦、中聯辦，你快啲！同佢哋開啲內部會議啦，叫以身作則。你以身作則咧，香港人一條氣就上啦。跟住大家華東水災都捐錢，而家冇人捐嘅。點捐大佬？而家見到中國咧好撚慘嘅，我哋都。嗯。嗰啲水災運動啊，嗰啲洪水啊，咩剩啊，冇人捐錢。阿元都冇出嚟話唱歌籌款。一剩翻我哋啲戇鳩鳩，借啲節日有陣時有啲活動咧，咁啊，喂。大家幫手捐啲錢啦，送啲書下鄉啦，咁樣樣，好過唔做啦，係嘛？又幫啲來賓收下福啦。嗯，好撚惆悵噶，而家真係嘅。嗯，真係好撚惆悵。咁啊，博士嗱，而家呢個赤字情況啦，咁啊，財政司長有竅嘅借錢啦，咁樣，但係啲公共服務咧就越嚟越差喎，係嘛？就樣樣嘢都好似啊～即係啲質素咧，即係急曲下降喎。哦，呢個你要問佢哋政府民政局啦。佢好似成幾百個關愛隊噶嘛。嗯，幾百支關愛隊嘅喎，有幾百隊人。嗯、但係屈小姐話呢啲全部係義工嚟嘅喎，你唔好咁多自己夾。咁你咪冇得做咯。啊！你因為你做義工，我先至夾到你啊嘛。你唔撚做，我請人，我唔撚使嬲啊嘛。係啊。
系咪啊？啲人唔捻识博佢啫嘛，俾你攞捻咗个名誉，有人俾掌声你，你唔捻做啊？系咪啊？你咁做唔好牙捻住个位，系咪啊？我自然俾钱，嗱，我肯俾服务费嘅，你啲关外队，你出声得啦，一个月100或一个月200，系咪啊？咁即系你唔出声，屌呢个姓乜呢条咁閪人嚟噶，屌你啦，唔你唔捻得睬噶啦。我冇睬佢，不过举个例啫，大佬，我睬佢做咩？俾人闹喺度扑街啦。系系啊，系咪先？系啊，吓，屌咩？佢帮共产党都唔识帮嘛。嗯，世间有嗰个常理喺度噶嘛。嗯，即系你唔可以揾啲歪理啊当真理噶嘛。嗯。系嘛？佢以前都喺柯南島被拉過噶，佢自己都拉。以前喺柯南島拉過噶嘛。佢嗰陣時同一周刊走去做記者嗰時走去。好耐啦！呢啲咁嘅走位分子。嗯。嗰個林超瓊佢老公死撚咗個啊嘛。Cancer 死。係啊。成隻湯豬燉個死人相，屌你老閪！係咪啊？嗯。啊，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近排啊，呢個范徐麗泰啊。喂，呢只老骨擺唔係冇講佢啦。唔應該值得講嘅呢啲閪人嚟嘅又係。咁但係佢講嗰樣嘢值唔值得講咧？就係講咩啊？哇！而家唔好日日講國安啦，唉，講下啲民生啦。我同佢走嚟講把撚，咪自己走埋邊揾阿山羊超嚟講咯。係啊，可以公開講啊。冇撚再想公開講咩？你公開講翻嚟咧就出風頭。嗯。係咪啊？嗯。你咪撩起我哋同阿同佢哋政府有矛盾先，民間。嗯。佢喺度搞分化。呢啲又拉得過又。係啊。系嘛？你咪即系想制造我哋社会唔系唔系就系、是、搵系咪啊？系制造对政府嘅憎恨。系啦，咁呢啲应该自己讲，呢啲所谓叫唔好讲呢啲冚家产，呢个正冚家产嚟噶，扑街嚟噶呢条友。嗯，因为点解我咁样讲咧？我系好捻多年前，我同佢喺大会堂喺大球场出席一个活动。嗯，佢企我身边行，我特登褪两步睇佢点样行法，同埋睇佢嗰个。body language， 咁我就判捻咗证啦。呢、這个冚家铲嚟嘅呢只，嗯，正仆街嚟嘅呢件，嗯，真嚟噶。屌你妈卖港求荣嘅呢啲冚家铲，共产党又俾呢扎閪人害捻死。共产党就俾呢咩梁爱诗啊、范徐丽泰啊、谭慧珠啊呢扎八婆虾毛西害捻死噶。嗯，唔系讲少啊，屌你系咪？俾啲假意见，屌你阿威擦鞋。咁啊，成個香港冧撚曬咯，係咪啊？而且佢以前都唔係咁講法噶啦，冇啊！呢啲全部香港垃圾嚟，成班冇講真話。咁另外就張炳良啦，啊，前呢個運輸局局長，屌你冇啲變色龍嘅呢個冚家人左選右避噶嘛，啱唔啱啊？佢好似嗰個會點嘅主席嗰做過，會點唔係好似係我會點以前會點嘅，即係同民主黨啊，即係嗰陣時。冇啊！呢啲又閪人嚟嘅，唔值得講啊！呢啲咁嘅冚家產，識時務者為俊傑嘅白水仔，兜兜搭搭，冇啊冇撚用嘅呢啲人真係唔值得講啊！台長。咁啊，但係呢個風放出嚟係咪有後冇用㗎？你而家佢共產黨轉撚咗彎，就周圍都俾人敲門喺度鳩噏，佢哋都唔光明正大。你真係轉態嘅，吹正風嘅就由習近平出嚟講，係，唔係邊撚我講都冇撚用，係，我覺得啱啊，台長，係呢個絕對，屌嘥撚氣啦，咁你習近平企出嚟啦嘛，你老母你唔玩我套嘢，光明正大，啊你我計撚過曬形勢，嗯，當年嘅香港政策咧。應該要做嘅嘢做咗啦，但係做得過咧一份有偏差，而家你大家糾正佢。而且做錯啲唔關我事，係下邊噶，係啊，下邊啲人咧搞撚錯，嗯，啊咁啊搞撚點咯？我哋又撥亂反正，係啦，聲大大咁撚樣嘛，你老母閪仲用啲咁嘅古老文化揾炸啲咁嘅生奶貓出嚟，邊個信佢講啫？嗯，係咪啊？你上去講走去同佢真係鄧美強撐啦！佢老母開你花都滴你老母閪啊！佢都講咗啦嚇，外國勢力仍然用呢個文化藝術嚇做呢個遠遠對抗係嘛？屌你老母！你聽辦徐麗麗講你走去唔係啊！阿張炳良哥先叫毒啊！嗱，你就容許多啲示威。如果你真係信嘅，真係示威。你而家話你要死㗎！你啲咪柴仔，屌你乜唔信啊？你一定我哋一專講嘅你就係係啊！咁你一專講撚咗，我攬撚住個文件或者報紙立咩？我哋習近平主席講過，我跟佢做啫喎。嗯。點解我哋有時講嘢咁撚硬淨咧？佢講我話要一國兩制不並言不走樣，你要發揮個基本法精神。嗯。
佢有登出嚟噶嘛，習、啊、先生，我哋而家都引用佢個精神講嘢噶嘛。何時何年何月何日講嗰啲話？係啊，我哋嗱你我習嘅名，我照你嘅精神指引噶嘛。嗯，係咪？咁你嗰啲你所點解啲人問咩？點解郭先生你猛屌柒佢啲共產黨冇人敢信？咁咩即係我拿拎住習主席嘅精神嚟講嘢噶嘛？嗯，係咪？點解你唔俾人擔保啊？嗯，俾人擔保咪違反咗嗰個普通法精神咯？嗯，無證無罪推斷噶嘛？啱唔啱啊？呢、這個習主席講噶，咁你知啊？喂，習主席嗰啲嘢唔撚使聽啦，咁啦，你唔該你寫張紙俾我，你做完版屌你啦，咁我就唔撚用佢嚟行，係咪啊？你寫封信俾我咪嗱，以後習主席講嘢你都唔撚使引用嘅，係咪啊？所以冇人敢及我嘅，及我俾我屌咧，我成個彈上天花板啦。嗯，係曾引係啊，曾玉成唔撚屌條八婆啫嘛。嗯。比如咁樣死人三串釘啊，陳明恩啊，屌你老母窒鳩！如果我進入醒，炒撚條靚妹，屌你老母翻肚啊！喂，但收尾佢哋有佢哋啲黨友夾翻佢嚇，係收尾佢哋有啲咁，你曾玉成要自己出聲啦！屌你老母，身為男人，屌你老母閪，你都起唔到快又揾我，係咪先？佢隻眼有事啊！佢隻眼真係起唔到快啊！屌你老母，你真係呢度咁啊，唔關三串釘，屌你老母閪！唔得噶嘛！你破僆埋曬嗰個黨內嘅規矩啊嘛，係咪啊？冇僆曬紀律，冇大冇細，佢哋都唔識屌佢，係咪先？冇噶，而家啲友咧個僆個冇吉屎噶。而家香港就成扎啲咩政棍啊、殘神啊、民主黨派啊啲柴仔坐僆緊監，嗰班都係屌咧，都係五毛人士嚟噶，冇吉屎、冇卡屎、冇聲屎，屌你係咪？總之係大領落啦。啊，博士啊，咁而家你香港捱到幾耐咧？即係以你睇嗰個財政方面，香港唔係捱喎，香港好靚好玩喎。嗯。嗱，耐唔中有一陣炒下啦。嗱，香港好簡單，你想香港繼續好嘅，阿超哥你聽緊住，我送個炒字俾你。你乜撚都一炒咧，香港就旺噶啦。啊！大家你香港啲酒咧係免税噶嘛？嗯。佢又唔撚識走去炒喎。嗯。炒保你炒酒炒成樣樣炒你搞個炒字香港，你就有運行噶啦。你而家唔撚係啊嘛，屌咩開個户口都唔撚靈活啊嘛，咁點炒啫？交收唔撚靈活啊嘛，點炒啊？喂，炒嗰啲咁嘅虛擬貨幣都係市場嚟噶。唔係佢想噶，佢都想做呢個。你唔識搞嘛？你只要陳茂波呢個柒碌做財政司，你死梗啦！香港乜撚嘢有炒？炒嘢翻大陸賣，大陸炒嘢翻嚟香港賣，炒蘋果、炒手機，你搞到價人家先咩話，都執得埋粒，係咪嚇？先打啦，咪咯，屌連我當嘢都唔撚掂，你老母超哥你要睇嘅特首超，香港唯一富貴嘅就係靠個炒字起家咁啊，記得啊，係嘛？炒股票、炒樓、炒城、炒金，最撚中係炒金嘅香港六十年代啊！上海佬南下都係靠炒金嗰時，邊有股票市場啫？嗯，係咪啊？嗰陣時咩金銀交易所係咪？係啊，最早係炒金炒成啊嘛，炒金元券咩啊炒？嗱，而家你再掂嘅整個炒字，正式嘅期貨交易所好嘅，你香港都冇，有冇人真係 run？ 嗯，係咪啊？得個炒字噶嘛，香港喂，成個中國靠山幾多係好炒啊？你睇中國大陸嗰啲商品都有得炒嘅，香港市場啱啊？但你要公正嘅，有人揾到水嘅，咪連畫啊嗰啲全部有你咪炒咯，全部都有搞噶嘛，係啊，有得炒噶，係啊，係香港要靠炒賣噶，呢個係一個特別嘅城市嚟噶，啱唔啱先？而家你就算你個馬會做個球會嘅嗰個足球博彩，你做得好，佢都可以世界一哥個做到。你唔撚使賭你俄維波噶嘛？我贏撚咗，我驚收唔到錢噶嘛？啱唔啱？點解你唔搞好啲咧？好啦，跟住你馬會嗰啲俄維碼，而家全世界喺大陸咧都有人搞俄維碼嘅。點解你馬會唔做好啲咧？你喺中國入邊廣東省整啲投注站都得㗎。佢話撚嚟都賣㗎啦，喺大陸買俄維碼噶嘛？點解馬會勁添啊？佢倉幾大？倉幾大？係咪啊？你咁咪有錢咯？屌你好撚多去炒噶台長，嗱佢哋我就講兩樣合法嘢，你都唔撚做。喺香港全個中國嘅省市地方開投注站，咁你嗰個鋪咧，哇就富貴啦，
足球博彩都我哋马会做捻埋。嗯，如果你唔捻系经过合法去投注嘅话咧，你中国共产党配合拉人封艇，咁你马会赚咗钱咧，有部分咧拨翻俾中国做嗰个文化教育工作事业，系咪大家皆大风气啊？嗯，佢话捻佢输噶嘛，输捻晒俾班唔乖惨冇纳税嘅。嗯，屌你啊，对社会冇益嘅。嗯，仲引起好捻多纠纷嘅。嗯，又斩人又追债，系咪有纠纷啦？嗯。是嘛？咁中環係咪都倒噶啦？係啊，所以你馬會就真係要發揮嘅。嗯，六合彩中國入邊有得買。嗯，係咪？咁啊，真係大兩把錢啦。阿超哥諗諗佢又咪，我唔會點黑路你行噶，屌你啦，係咪？係啊，你一開放六合彩市場，中國你咪真係好撚多錢，一個禮拜兩場。博士其實好多橋嘅，係啊，你俾你做就真係發達嘅。俾我做梗係富貴啦。不過咧問題就係掛住呢個社會主義嘅招牌咧，就好多嘢過唔到關嘅。你信唔信而家佢淨係係社會主義招牌？我唔知信，我唔係信唔信嘅問題。你仲係掛住呢個招牌，佢一陣仲係掛住嗰啲招牌，就好多嘢。咁你話喂，你社會主義入邊點解會有夜總會咧？點解有股票市場咧？點解卡拉 OK 咧？咩？點解會有嘅？俄罗斯唔系社会主义喎，有唔系俄罗斯唔系苏联嗰阵时啊，苏联嗰阵时候一样有嘢做，乜捻都有。嗰个喺匈牙利啫，喺匈牙利。喺苏联我都去过，啊、不过就唔系话个个人去得嘅。咁梗系啦，即系北朝鲜都有，咁北朝鲜唔系社会主义嘛，大陆嗰啲特级嘅人物先去得嘅。乜、啊、你理咩主义啦？总之你就系、是、你而家你香港就系做得。咁你就做咗呢啲咁嘅擴大喺中國嘅市場，將個馬會啊可以接受投注。即係用翻阿鄧小平嗰個名言，不管你黑貓白貓，啊、捉到老鼠嗰日就好貓。你就賭波賭馬六合彩，能夠喺中國設點嚟投注咧，你香港嘅經費都頂到噶啦。嗯抽水添，咁不如如果系咁啊，都個中國就不如我自己搞咯，就佢又搞唔到喎、啊。點解咧？冇人才啊嘛。哦。唔係咁易搞㗎，你搞賽馬，嗯，同埋你唔信你啊，唔信你公正啊會，咁呢個事實，呢個事實，呢個事實，即係等於你中超足球㗎嘛，係嘛？邊個信你？信你啊！等於金融市場，你上海嘅話搞啊，北京話搞股票市場啦，搞唔到人哋唔信你啊嘛。嗯，啊，我哋記得啲仔結咗啦，下一次再翻嚟啦。嗯。三方吧，来吧。那边抬起来，哎，对对对，这样就可以。哇！快走快走，自由了，自由了。